我為咗準備呢個 speech 咧，我就去睇翻，因為我老婆好好 cap 晒 screen 嘅，佢之前點攻擊我啦，咁我就歸納咗4點嘅，就係叫做專霸剝誤 ，OK？ 咩叫專咧？就話我專制，因為我哋咧 SUTF 有3不講噶嘛，唔講政治，唔講粗口，唔講色情啊嘛，咁我又話你就3不講，你係專制，你係控制我嘅言論自由，咁我心諗唔係啊。你講得太精彩，但係你再一次講就無謂啊，係咪先？咁一個咧就我霸道，咁個霸道我就話咧，你哋每個人都要3次 rehearsal 先俾你上台嘅。佢就話我講得好好啊，點解要我練啫？你霸道啊，咁都笑嘅 Mercury， 啊，俾啲掌聲 Mercury， 佢真係好俾反應。咁但係有陣時你高估咗自己水平咁樣，搞到鬧咁搞，咁我好麻煩噶嘛。咁跟住就話我剝削啦，因為我就話。講咧要孭飛嘅，即係講耐啲就孭多啲，講少啲就孭少啲啦。所以咧今日應該有一半都係我啲朋友嚟㗎，係嘛？多謝你哋。今日阿 Chairman 都好叻仔，因為佢要講多10幾分鐘咧，佢連阿爸阿媽都請埋嚟嘅。Andy 啊，OK 係嘛？所以今日要多謝 Chairman 同埋阿爸阿媽嘅。咁但係嗰啲人咧就我阿 Chairman 咁識諗啦，咁咪覺得我嚟上台講，你 SUTF 賺晒啦，仲要我咁交錯啊？係嘅，我錯嘅。即係第時你結婚嘅嗰啲賓客，我都幫你請埋嚟，好唔好？咁啊唔啦，唔就話幫你唔好笑嗱，呢個我認同㗎，因為咧大家知道我啲 get 咧係要啲知識門檻先至聽得明係嘛？即係有啲人咧真係。唔好話唔識笑啊，聽都聽唔明。但係今日個識笑咧，你哋真係知識水平好高啊！俾啲掌聲你哋。咁我心諗有冇搞錯咧？我明明一啲肺腑之言，等佢哋可以做好啲噶嘛？點解好似覺得我講嘢仲慘過粗口咁樣嘅咧？咁我就喺度諗。咁後嚟咧，我發覺咧，原來我面對嘅問題好多，我同代人都面對到。